今日5點鐘翻嚟煲湯同浸雞嘅。每日翻到嚟都要處理百幾隻雞啦，個湯要煲6個鐘啦。我哋都試過煲3個鐘、煲4個鐘，但係試過之後，可能煲6個鐘係最理想㗎啦。唔夠時間佢就淡咯，好薄身咯。有啲客係直頭係冇湯就唔食㗎啦。咁我都嘗試過煲多啲湯嘅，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唔好。咁唔好嘅原因係因為唔夠雞殼啦。有冇飲過佢哋嘅湯？有嘅有嘅。足料先啦，夠椰子味好重啦，嗰個濃稠度適中。因為好多人食飯咧，佢送俾大家，成日都煲唔切咯。嚇，係啊，咁我又好似蘇花未試過，咁我好彩啦。係晏啲嚟可能就冇啦。我哋早上會煲大約2煲到啦，咁就視乎翻前一日剩低有幾多雞殼啦。一煲湯要50隻雞殼，我哋一日大約買150零隻雞咁樣啦，一日就係煲到3煲湯啫。頭2煲就係 for lunch 用嘅，夜啲個煲咧就係 for我哋夜晚用嘅。一煲湯大約可以做到150碗湯到啦。你都見到我有要一個生仔啦。首先你個料要多先。點解我哋要用翻雞殼嚟煲湯咧？係因為我哋隻雞啦本身啦係浸過滷水嘅，咁就個滷水係攞嚟煲湯，其實都好味嘅。我哋啲可能雞拆完骨之後係會附帶少少滷水味嘅，入邊都會有啲鹽味啦，令到煲湯係唔需要加任何嘢嘅粒鹽。咁我哋用印度椰子嘅10零隻煲一個雞湯出嚟，會好厚身啊！同埋個重點係要佢嘅動作啦，啲雞肉啊或者係啲雞骨啊就會開始淋身啊，煲到好似湯渣咁樣。途中咧要壓佢啦，同埋有啲椰子要壓一壓佢，佢先會有味道走出嚟嘅。如果唔係咧，佢永遠都會固定喺嗰個位置度。你要撇油啦，咁你好多雞油噶嘛，咁你想煲湯好飲，咁你就要勤力啲做呢個撇油呢個動作。1 like 等於10 book， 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我以前細細間開始，第一間開始嘅時候，我就係翻5點，一翻到嚟我就係煲湯。有一啲咧係會隔夜煲定嘅，第二日翻到嚟先再開火煲啦。一個老火湯，咁老火湯就係要飲新鮮嘅啦。係啊，咁啊媽咪可能煲湯以前都係12點鐘煲咁樣㗎，去到5點鐘6點鐘食飯啦，就有湯飲啦咁樣。我覺得好食嘅海南雞就個飯一定要軟糯啲啦，個皮要爽嘅，個雞肉要嫩滑嘅。咁我哋個湯係清甜嘅，咁飲完之後可以解咗個油膩，解咗嗰個罪惡感。咁就所以我覺得個湯係重要。估下的雞，絕不係溪啦，雞正湯硬正呢句啦，呢2句都係我諗嘅。係啊，我覺得自己係一個被廚藝耽誤咗嘅 rapper。我啲拍檔好嘴刁嘅，咁佢哋試過。好正喎咁樣，呢個字就印咗喺個湯上邊咁樣。紅磡啦，同埋上環因為地方限制啦，都會有雞殼多嘅。咁雞殼多咗，抌咗佢好嘥，好浪費。研究咗大約 around 半年度啦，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好味嘅花膠湯底咧？所以上環永記養生雞湯米線咧就誕生咗出嚟啦。雞殼啦、雞骨啦、老雞啦，仲有一啲薑啦，我哋係會煎一煎佢嘅。你唔煎一煎佢咧，可能會有少少腥味。煎完之後，我哋再攞個大火滾啦，咁就 around 嗰個煲2至3個鐘度。最唔同嘅係一個焦香味啦。
你唔使飲啊，你行入嚟你已經聞到一陣雞味嘅。因為有一次有個客試過，哇！一入到嚟，哇咁大陣雞味嘅。咁一個月有個姐姐同佢講，佢話呢度買雞湯㗎嘛，大雞味正常啦，係咪先？一開始咧開幾隻煎 pan 嚟煎啦，但係煎煎下好似唔係辦法喎。你咁大隻 pan 咁樣，好似 pizza 咁樣，你煎你又拋唔起啦。太細隻嗰啲，你一堆骨你又唔知煎到幾時，所以就最後就會變咗嗰個板爐啦。呢個扒爐犀利咯，新翻嘅呢個，用咗1個月唔夠，上嗰個已經煎壞咗啦已經。煎輕盈啲咯，可以拋啊嘛，但係你拋得多冇人理你㗎啦。以前咧有師傅講過啦，你入行你做廚房你梗係熱㗎啦，大佬你驚熱你去做殮房啦，殮房夠凍啊，咪唔熱咯，係咪？最辛苦係搬嗰下，個桶你見到㗎嘛，大佬你下你都搬到好辛苦㗎。最初花膠雞湯呢樣嘢咧，其實係利苑做出嚟，花膠翅啊，你聽落去都好似好貴啊咁樣啦。將呢樣嘢平民化咧，60-70蚊可能會飲到一個花膠雞湯，甚至係要嚟打邊爐啦。買完翻屋企飲咗2啖湯，再去烚雞啊，其實我覺得係好有性價比。老闆用記對煲湯嘅執着又點知係咁呢？最近佢喺觀塘鋪為咗全新肉骨茶，專登去咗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咁我哋觀塘店呢度啦，就有個肉骨茶賣嘅，每日大約 around 有50份左右啦。我其實推過一期肉骨茶嘅，入得口咯，但係又唔係一定好食嘅肉骨茶咯，係咪？我想試嘅，但係因為地方嘅問題啦，做唔到啦。我又成日都想知道啊，人哋馬來西亞嘅巴生嘅肉骨茶究竟係點樣咧？我唔想失禮人哋嘅。係啦，我唔想買一樣嘢而冇嗰樣嘢嘅精髓喺度。為咗呢個肉骨茶，咁我都飛咗2次馬來西亞，同拍檔一齊試下去巴生去試佢當地嘅肉骨茶係究竟係點樣。咁點知第一次，咁佢個簽證過咗期，咁就得翻我自己一個喺機場。哇嚇，我自己過去啊咁樣。我話係啊，唔係點啊咁。一落機咁就奔向我個目標，諗住食一餐肉骨茶先啦。3日2夜，我 total 食咗6餐肉骨茶。食完之後，我都應該肥咗5磅。一開始肉骨茶呢樣嘢就係出產於巴生，我哋就打開 Google Map 啦，睇下邊間嘅肉骨茶係高分。咁我去到有一間好出名嘅嗰間肉骨茶店，就叫做4眼仔肉骨茶。感覺係非常之驚豔嘅。第2日臨走之前，我專登翻去嗰個地方，去同佢買咗一個肉骨茶包。買完之後就請教佢啦。咁我買完呢個湯包係咪可以整到好似你咁好食㗎？咁樣佢話都80成㗎啦。咁樣啊，我話咁如果要煲嘅要點煲㗎？要點樣煮㗎？跟住佢就話，可能佢講咗一樣對於佢哋嚟講唔係一啲十分商業秘密嘅嘢俾我聽啦，但係對於我嚟講係收穫係超豐富嘅。佢話嗱，你煲呢個肉骨茶咧，你一定要落黑蒜㗎。我話嚇，落黑蒜落白蒜得唔得啊？咁樣佢話白蒜唔夠香㗎，你一定要落黑蒜先得㗎，落黑蒜先好食㗎，先有呢個風味㗎咁樣。我話唔得，我即係要打電話翻香港，同我啲同事講，喂，全部冚唪唥同我轉晒黑蒜佢。咁我白蒜唔好要啦，咁加上佢又提我啦，佢話唔使落糖㗎，落好少少鹽，可能你落少少糖就或者夠㗎啦咁樣。咁點知做完出嚟之後咧，個效果係真係好好多。咁而家呢個版本應該係我哋能力範圍之內最接近巴生味道嘅一個肉骨茶。有屋企人都買過啲肉骨茶嘅包，我就覺得嗰款就好重口味，就我覺得唔係好啱香港人嘅口味咯。相對我又覺得佢唔算油嘅，藥材味同當歸味都好足嘅。咁我哋會選用一啲一字骨啦，一啲五花腩啦、豬軟骨啦。咁相對地呢3樣嘢咧就會香港人就會比較會容易接受啲，因為唔會有咁肥啦。咁就中意食肥嘅嘢都有五花腩啦，唔中意食肥嘅咁都有豬軟骨啦。我喺雞腳嗰度去攞一個骨膠魚，黏稠得嚟，佢又唔會好重豬味嘅。咁我哋嘅特色就係有藥材味，又有胡椒味，而且有黑水嚟嘅。如果你搬咗4眼仔嗰套過嚟，咁我哋咪唔係用嘅咯。所以我哋就會額外再俾多一個味道佢，嗰個味道就係胡椒味。口味同做法啦，冇話正唔正宗嘅，好食咪得咯。好食而唔會有害身體就 OK 啦。我覺得海南雞啦、喇沙啦，同埋肉骨茶係3兄弟嚟嘅。肉骨茶係冷門嘅，我自己都承認係冷門嘅，但係冷門亦都有佢嘅 fans 啊嘛。即使佢再冷門，亦都有人食嘅。呢間鋪頭咁有其他個兄弟頂住啊嘛，係咪先？
咁你創新啦，你唔可以一成不變啦。你唔好見到我勇記啊，平時排晒隊，唔憂柴唔憂米咁，其實唔係。其實夜晚都係我哋一個好難解決嘅問題。咁淨係爆一個午市，你就賺到好多錢。其實我覺得應該冇乜餐廳做到。我哋勇記海南雞唔係咯。呢個係我任性之餘，其實另外一個層面上，我都想夜晚係帶有少少競爭力嘅。因為如果而家你唔進步，其實你係好容易俾社會淘汰啊！以前喺做嘢嘅時候，一個人要做1.5個人嘅嘢，或者甚至2個人嘅嘢，我覺得唔係咁諗。秉承住一個原則，就係用12個人嘅人手啦，去做10個人嘅嘢。咁其實我係努力地去想生存，我想多1-2樣精品俾人哋選擇。我想我係嗰啲會將一種功夫練1萬次嗰啲人嚟嘅。係啊，咁可能而家練完1萬次咁啊，到肉骨茶練1萬次咯。咁而家練咗幾多次？差少少，差少少到1萬次。如果一個巴生人或者一個馬來西亞人，佢對我肉骨茶係有一份肯定嘅，咁就已經夠。仲係測試階段係咪啊？香港有冇㗎？香港好似冇。咁你咪做第一？希望唔好做第一，大家。